大家好，係啊，歡迎嚟到我哋嘅超推介。點啊 Henry？哇，今日呢度大家睇下，哇，一片花海。有冇知唔知我哋去到邊度啊？去咗邊度啊？上水係啦。我你想講荷蘭啊？唔係啊嘛？爭啲以為我要驚啲觀眾唔知啊嘛，太靚，同埋呢度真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嚟嘅。咁啊就咁睇唔出噶嘛。係係啊 OK。係啊今日我哋咧就小暑啊，特登揀最熱嗰日，未去到大暑。係嘛？小暑呢一日咧，我哋就嚟呢個太陽花海。哇！今日好太陽，花有太陽，個天又好太陽啊，係好陽光，好自然嘅氣息。今日星期幾啊？今日咦星期五嚟噶喎？係咯，係咯，仲要而家咩時間啦？翻工時間喎。我哋就係咁啦，即係我哋做保險咧，就係可以咧自己安排時間。嗱，太陽伯伯啱啱出嚟啦，冇錯，照住我哋啊。啱晒 OK，我哋做呢行有陣時，當然啦，平時真係好忙嘅。不過咧，呢個太陽花海咧，就因為6日太多人啦，係咁咧而咧佢只係得2至3個禮拜時間，咁就完㗎啦。哇！好珍貴喎時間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安排到咧，今日咧就嚟打卡。哦，OK，好靚啊，好值得嚟啊！呢度因為我知道好多啲我哋嘅 fans 啦，都好多時，譬如你話工作啊，或者在職又好，或者揾緊嘢都好希望有一個叫我哋成日講 work-life balance。係。咁我諗相信今日我都好可以比較奢侈地咁樣講啦，真係嘅可以做到 work-life balance 嘅。我哋呢一個行業最緊要可以安排到自己嘅時間啦，最少起碼。咁好似呢啲時間你要出咗嚟嘅時候，喂，你除咗請假之外，我諗都冇乜計㗎啦。正常嚟講，即係如果你係普通打工仔就冇可能啦，冇辦法處理到。就算你做其他行業嘅 sales，即係你話地產啊或者其他嗰啲都難啲係嘛？即係你冇理由嚟買地㗎，咁係咪先？佢都唔會過嚟都同你傾㗎啦，係咪？不過你話我哋即係做保險，真係自己可以安排時間咯。咁變咗有陣時你話禪都出嚟啦，同我哋打招呼啦，做一啲自己想做嘅事情咯，我覺得係。同埋有陣時都開始嚟咗呢，今日過咗嚟呢度咧，就感覺到好多就係 work-life balance 嗰樣嘢。其實我諗係明白多啲點解咯，因為其實俾自己有陣時大家每一日24點工作太忙啦，太多嘢啦，咁俾少少時間自己咯，當係放鬆或者 relax 翻嗰個腦啊，咁你變咗你再做嘢嘅時候，反而嗰個效率咧，相信係會有好大嘅幫助。係啊，即係如果大家有睇我上個禮拜訪問啊 Doctor Cock 係啦，精神科醫生，佢都話每個禮拜都要俾1日嘅時間俾自己嘅腦休息下。係啦。咁我哋搭地鐵啦嚟呢度，再轉的士係啦，咁都唔係好貴啫，係啦，因為你知而家啲地鐵好快噶嘛，係啦，入場費抵到爆啦，即係你諗下人哋種呢啲花咧，即係用幾多心機啊？冇錯，1年1次咋，2、3個禮拜咋，不過每一做都好短啊，同埋時間，係啊，同埋嚟到呢度咧，你成個人係真係 relax 到嘅。咩叫 relax 咧？即係唔係你話喂揸住部機打機咁？我唔知啊，即係有啲朋友可能得，但係就 relax 個定義，我諗係俾個腦唔使諗你平時做嘢工作上面嘅嘢咯。咁嚟到呢度係嘅，的而且確你哇睇到啲花，其實你已經好開心啊，好放鬆嘅，係啦，成件事唔需要好靚仔 ，Henry 都打好多卡。打卡自己用啦，可以留為紀念啦，我覺得係。咁大家可能好多我哋嘅 fans，佢哋更加靚仔靚女嘅，值得更加值得用時間。不過你話即係有陣時就係，哎呀要翻工喎，夜晚收工又冇得嚟啦嘛，人哋又閂咗啦嘛。冇錯。星期6日又多人，我哋今日嚟到咧，嗱唔好話我哋9點幾嚟到，都有人早過我哋。係啊，冇錯，係啊，真係好犀利。同埋你會都幾特別嘅過到嚟，因為你好少啦，除咗你真係特登去街度買花之外，如果唔係平時你好少見到啲太陽花好似你塊面咁大塊。喂，你行埋去做個比較先好嘛？後邊嗱，小心啲啊！呢個夠，小心啲。呢個花就夠大啦，應該。後啲啊！哇，後啲嗰啲。係啊，嗱，小心下邊啊！小心啊！好似呢啲咁，我舉個例，好似呢個咁樣，其實真係好大，同塊面差唔多咁大。係啊，所以你係好少見到啲咁大同咁靚嘅花。係咯，即係有可能啊，外國有啲人又話，即係去日本啊，係嘛？其實我哋香港都有好多好地方嘅。係啊，係嘛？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係即係超推介，就鼓勵大家珍惜每1年1次嘅機會，就嚟
上水就影呢個太陽花，好嘛？好 OK。咁我哋下次如果有啲咩嘅新嘅地方或者超嘅地方，就帶大家去啦，好。好，下次見。OK，拜拜。